喂，嗨，我係俊豪啊！嗱，之前咧花地灣三傑嘅中海苑花里咧，咁陸續都收咗樓啦。咁而家咧就有啲咧全新未住嘅放盤喎，咁而且咧係當時咧可以話係至受歡迎嘅小三房，咁啊馬上帶大家去睇下啦。呢間咧就係省實啦。喂，嗱，而家上到嚟咧就係呢間苑花里71方嘅小三房，當時咧都係賣得最好嘅戶型。好啦，咁啊鏡頭一轉啦，嗱啱啱望到咧，其實咧就係下邊咧我哋嘅散實位置啦，咁亦都係可以將成條花地河咧係睇晒嘅。嗱，咁而家呢個咧就係佢嘅大陽台啦，因為呢間咧全新未住，咁啊當然亦都係原裝間隔啦，完全冇改動嘅。因為當時咧，如果要改咧，或者有啲業主已經改咗咧，其實就係呢個 LDK 嘅廚房。咁呢邊咧，咁呢個陽台當然係打通佢啦。咁呢度咧就會做翻一個房嘅。嗱，而喺廚房嘅對出呢個位置咧，咁到時咧就會係有個小走廊啦，做翻入房嘅呢個門口啦。好啦，咁啊過翻嚟啦。啱啱講到啦 ，LDK 嘅廚房啦，入戶玄關位置。咁到時呢邊咧就會係做翻一個客廳，因為咧真正出陽台嘅位咧，咁就會喺呢度啦。咁呢間咧小三房啦，當時咧都係比較好啊，因為咧總價咧係最實惠嘅。嗱，玄關嘅鞋櫃咧都係膠標。好啦，入翻去咧嗱，咁呢間咧就係原裝啦，冇改動嘅一間次臥。咁當時板房咧係可以做翻個榻榻米形式啦。嗱，呢邊咧係三房一衛嘅，而且咧比較好咧，嗱乾濕分離。咁呢度咧係淋浴間啦，咁啊馬桶，咁而且亦都係有窗嘅。咁呢個位咧，其實咧當時咧係一個咧叫做洗衣房啊。咁嗱，包括熱水器啊，咁啊洗衣機咧，咁都可以佈置翻喺度。咁到時咧做翻個曬浪都完全冇問題。嗱，而主人房咧，咁亦都係咧新規啊，當時啊比較好嘅設計。兩邊咧有個大嘅飄窗，咁呢邊當然到時咧都係會做翻衣櫃啦。嗱，成個主人房嘅尺寸咧係夠大嘅。當時咧樣板房咧係做到一個咧1.8米大床添，而且咧主人房嘅景觀嗱望翻出去咧，其實亦都係望到花地河景。咁呢間亦都係高層啊，所以咧成間屋嘅視野咧都係好開闊嘅。咁啱啱好似鏡頭最開始見到咁啦，陽台出邊咧就係可以話係比較開闊嘅一個咧我哋嘅花地灣景觀。好啦，轉翻出去嗱，如果咧對呢間小三房啦感興趣嘅朋友咧，咁就可以咧約翻我過嚟睇下咯噃。